第12條就問下咧，而家以下落嚟呢三個 process 咧，究竟邊一個咧係 involve 緊 redox reaction 啊？即係睇佢究竟有冇做 reduction 啦，同埋 oxidation 嘅。咁首先第一個就係 mix 呢個嘅 methanol 同埋 ethanol 一齊咧，其實就冇反應嘅喎。咁更加唔好講話有冇 redox 啦，因為根本上冇做反應，純粹 mix 埋一齊嘅啫。咁所以一咧就唔啱。咁至於第二個咧就係 chlorine 加 methane 一齊 react 嘅時候會發生咩事咧？要加埋 cyanide 喎，咁就會咧。我哋係做緊 substitution 啦，就係咧將其中一啲 H 咧 replace by chlorine。咁咧如果做 mono substitution 咧，即係換咗一個 H 嘅話咧，就會生成呢個嘅chloromethane 啦。咁我哋點 judge 咧？就係我哋知道其實 elements 咧一定係咧個 oxidation number 係0嘅，係啦。咁啊，當佢變咗做hydrogen chloride 嘅時候咧，佢其實咧個 oxidation number 咧就會係變咗做負1。咁即係話咧係會跌咗喎。如果 decrease in oxidation number 嘅話咧，就會係話咧做緊 reduction 嘅角色。咁所以咧令到咧隔離咧其實得翻 methane 咧，你就自然推敲得到咧，佢其實咧就會係做緊呢個嘅 oxidation 啦。咁點樣睇咧？就係你見得到其實佢本身有4個 H，最尾咧就甩咗，得翻3個 H。咁我哋當初就話咧，其實第二個 definition 就係如果當你少咗 H 嘅時候咧，你就會係做緊 oxidation 啦。咁另外就其實下面嗰個都可以解釋嘅，就係如果你chlorine 嘅話本身冇 H 啦，最尾react 完之後咧多咗 H 喺佢隔離，所以咧亦都可以話咧佢做緊 reduction 嘅。咁至於咧第三個咧就係如果 ethene 加落去 acidified 嘅 potassium permanganate 咧，其實咧 acidified potassium permanganate 咧就會咧俾一啲 oxygen 出嚟喎。係啦，咁咧佢就會咧俾啲 oxygen 同時間咧同啲 water 咧一齊去同 ethene react，咁最尾生成嘅結果咧就係變咗做 diol。咁你見到嘅過程咧就係如果佢本身 ethene 冇 O 嘅，最後尾咧有2個 O 喺度啦，所以咧就會係話俾你聽咧佢係多咗 O 啦。咁佢多咗 O 咧，我哋就 by definition 咧就話佢做 oxidation 嘅氧化咗啦。而咧由於 potassium permanganate 咧佢甩咗啲 O 出嚟啊嘛。少咗 O 啦，係咪？所以咧，佢係做緊一個 reduction 嘅過程。咁所以咧，逢親咧，你見到有 oxidation 咧，就一定有 reduction 噶啦。咁兩個reaction 咧同時 occur 啦，就會叫做redox reaction。所以咧，2同埋3就啱啦。